嗱，好多人以為有奇效醫牙周病嘅油拔法咧，其實係冇乜太大嘅作用嘅。先講咗我嘅結論先。作為一個牙科醫生，睇翻目前嘅研究證據咧，油拔法咧似乎冇乜太大嘅害處，但係同時嚟講咧，佢亦都冇乜太大嘅功效。導致我哋有牙周病嘅主要原因咧，係因為我哋口腔入邊有牙菌膜同牙石累積，令到咧牙肉萎縮。咁無論你嗰啲椰子油含幾耐、含幾多日，嗰啲硬掘掘嘅牙石同牙菌膜咧係唔會自己跌落嚟嘅。你唯一可以去除牙石、牙菌膜嘅方法咧，就係靠物理途徑去除佢哋，即係牙刷、牙縫刷、牙線，同埋咧俾牙科醫生用超聲波儀器咧，將你個牙周袋入邊嗰啲牙石清潔出嚟。唔係，我用咗油拔法咧，真係牙肉冇咁紅腫。其實椰子油的而且確有多少消炎殺菌嘅功效，但係咧你每一日咁樣用20分鐘咧，老實講，你淨係用清水，你淨係刷牙刷多20分鐘，你嗰啲咩發炎啊、蛀牙都少好多，明白嗎？咁睇好多研究證據咧，有試過用油拔法去 compare 漱口水同埋清水，冇發現到油拔法用椰子油或者用葵花籽油有特別嘅功效，可以抑制到細菌或者係改善咗牙周病。甚至乎咧喺 Nature 國際好出名嘅科學期刊咧，佢哋甚至乎有篇專欄講話咧 ，Many of these reputed benefits reeks of pseudoscience quackery of the worst kind, promising exceptional health benefits without scientific evidence to support them。即係簡單啲嚟講，佢哋上網好多呢啲咁嘅油拔法嘅神奇嘅療效，但係其實後邊係冇實際嘅醫學證據去證實佢。咁作為牙科醫生咧，我哋唔反對你用油拔法，但係前提係咧你要乖乖地用牙線、牙縫刷刷牙刷乾淨，定期洗牙嘅情況下去用，我覺得係冇問題。成日都有好多人話牙科醫生梗係話椰子油冇用啦，等佢哋可以賺多啲錢啊嘛。其實調翻轉頭諗，如果椰子油真係咁有用，一早有商家做成好多椰子油嘅精華賣俾你哋啦，但係其實我哋都見唔到有呢啲咁嘅 product 出現喺市場度，係咪？所以就係因為其實椰子油唔係真係咁有用啊嘛，明白嗎？